我就唔係好中意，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啲名嘅嚇，咩傷心酸辣粉啊，或者間佢好似喺北角嚟嘅喎，佢應該喺北角嚟嘅嚇，叫咧就花天酒地，嗰啲日式嗰啲居酒屋嚇，即係可以喺嗰度好似話咧，即係免費飲清酒嚇咁樣。咁大家睇到條片啦，有幾條片啊嚇，咁有啲就好短嘅，即係冇頭冇尾嘅，咁但係有一條片咧喺 YouTube 咧就好清楚嘅嚇，咁你睇到嗰個飲醉酒嗰個女人咧，即係講好多嘢嚇，嗰個食肆都好得意喎，佢即係嗰啲位咧喺晒出邊，好似大排檔咁樣嚇。咁一睇咧就覺得即係唔係一啲高格調嘅一啲地方嚟嘅。咁佢嗰個香港01同埋相關嘅片咧，就即係話佢係一個大陸婆嚇，即係並且如果你冇太詳細去分析咧，你咧就會以為咧，即係佢就嚟呢個就嚟五一勞動節啦嘛，好多國內人咧就嚟呢個香港啦。咁你可能會覺得即係佢係嗰啲大陸嚟香港嗰啲遊客嚇，所以嗰條片咧都 label 咗佢係大陸婆嚇。但係其實你睇嗰條長嘅片咧，佢講嗰個嘢嘅內容咧，其實我覺得佢唔係大陸婆，佢應該係有一個好 strong 嘅大陸背景，咁但係佢應該喺香港係生活過好耐，因為佢自己都講啊，佢話自己70歲，佢話自己有50年喺度。或者兩邊走，咁佢咧係一個根據佢所講咧 she's a business woman。佢喺北京嗰度住過，咁佢有提到咧，你知唔知我幾多錢？我就唔會即係佢講，我就唔會照單全收啦嚇，我就唔會話即係 take what she said at face value，alright。但係我亦都冇理由懷疑佢講嘅嘢嚇，佢可能真係有錢或者曾經有錢嚇。咁其實咧，其實喺我哋身邊周圍嘅人咧，其實有啲相當有錢嘅人咧，其實都着得爛身爛世嘅嚇。所以你唔好睇佢好似個乞衣婆咁樣，鄉下婆咁樣，佢可能係一個 mini version 嘅小甜甜嚟㗎，係嘛？咁呢個 well that's beside the point， 呢個唔重要啦，唔係 relevant 啦，唔係相關啦嚇。咁我覺得好有趣嘅人物咧，就係佢過咗大半生啦，咁佢似乎係有好多一啲嗰隻咧，我哋叫咩咧？想捉嗰隻烏蠅啊！似乎咧係有好多嗰隻咧叫 grievances 啊 ，grievances 係即係有好多冤屈，即係好多嘢屈咗喺心嗰度啊。可能遇過一啲好唔開心嘅事啊嚇，或者生意失敗啊，或者仔女對佢唔好啊咁樣。OK，咁所以咧就即係飲酒，咁佢係咪一個酒鬼我唔知啦嚇。Probably she's a drunk， 或者係一個病態嘅酒徒啊，佢成日飲醉嘅。咁嗰個英文咧，即係我哋嗰啲時事，我講下啲時事咧，我哋其實咧就係個時事，其實一個 excuse， 一個藉口，一個 backdrop 嚟嘅啫嚇，一個背景啊。咁即係呢啲時事入邊咧，我哋一啲相關嘅英文咧，就係我感興趣嘅嚇。咁今日咧即係講下即係飲酒啊、醉酒呢個詞嚇。
咁咧就佢如果係一個病態酒徒嘅話，咁可能唔止係 she's a drunk 或者 she's a drunkard，she's a drunkard drunkard 啦，所以嗰兩個字咧唔好撈亂啊。咁另外咧就 she is drunk 同 she is a drunk 咧又唔同嘅喎。she's drunk 咧就你係一個，你冇話佢係一個酒徒喎，不過即係喺嗰個 specific 嘅 occasion， 喺個特定嘅情況咧，即係佢就喺個 current situation 咧，佢就係飲醉咗 ，she's drunk。咁但係如果你話 she's a drunk 咧，即係話佢係個酒徒嚇。咁但係 she's a drunk 咧，同嗰個 she's a drunkard 比較咧就比較弱啲嘅嚇，即係冇一個 moral judgment 嘅，即係冇一個道德嘅判斷啊。如果你話例如你話咧，即係佢嘅婚姻失敗，因為佢係咪控酒啊定係酗酒啊？唔識讀啊嗰時中文。Her marriage，sorry her marriage， 當然女人都可以係酒徒嚟㗎，我都識得一啲啊。咁her marriage fell apart because she's a drunkard， 係咯，係咁喎嚇。咁有時咧，我哋喺日常生活咧，我哋最多咧係用嗰個 drunk 嗰個字，所以我要識用啊。She's drunk， 佢醉得好緊要啊。She's heavily drunk， 係嘛？半醉啊嚇 ，half drunk。另外你可以用intoxicated。警察寫嗰啲 statement， 寫嗰啲報告咧，你有啲醉酒鬧事嗰啲咧，佢哋都會正式咁係粵語。我而家唔知啦，以前嗰啲警察嗰啲 report 要用英文㗎，而家我唔知嚇。即係我哋要翻譯做英文啊！以前都係用中文寫，佢哋用中文寫咯，我哋翻譯咯，都係用個 intoxicated 嗰個字啊。但係 intoxicated 咧，其實有另外意思喎，唔係限於飲酒嗰啲喎。醉啊，佢係沉醉嘅狀態啊！嗱，沉醉係好喎，譬如好多唐詩宋詞啦，沉醉東風係嘛？沉醉於一啲詩詞歌賦係嘛？咁你嗰個人咧，即係好享受啊，好合意啊，咁佢可以咁講啊 ，I'm intoxicated 啊，咁即係唔係一啲 alcohol， 唔係一啲酒精去令佢醉喎。如果又唔用個 drunk 係想表達飲醉酒咧 ，inebriated 嗰個佢嗰個音我都拿捏得唔係好準嚇 ，inebriated，I think it's the former one inebriated。咁呢個咧就可以代替個 drunk 嘅字嚇。咁我哋有時咧，即係中意英文嘅人咧，我哋有時用下一個字，用下嗰個字咧，我係好開心嘅嚇，即係好似你出街咁，你今日着呢件衫係嘛？今日着呢件衫，聽日着第二件衫。今朝已經飲咗杯咖啡，我唔可以再飲㗎啦嚇，因為我夜晚都會飲啦，所以晏晝都飲茶算啦。嗰隻茶咧係有位朋友咧喺英國帶翻嚟俾我嘅。Well anyway， 勾結外國勢力，係啊，勾結外國勢力咧飲呢個 English tea。係啊，咁有一項罪咧好重啊嚇，但好多人咧係好
好多人係犯呢項罪嘅，就係醉駕。佢佢就唔係完全醉，如果佢係 heavily drunk 咧，其實佢揸唔到車，佢係有少少酒意。我係講個故事俾你聽啦，發生喺我自己身上啊。咁咧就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飲酒。大學嘅時候咧就中意同同學咧就嗰尖沙咀嗰間係咪美麗華？好似最好樓頂嗰度啊。咁啊，我都係要捉隻烏蠅。好啦，睇下捉唔捉到啦嚇。我唔係要捉隻烏蠅，我要殺害嗰隻烏蠅。大學嗰陣時咧就飲嗰隻，而家都有得賣㗎。嗰隻墨西哥啤酒叫 Corona，好平，幾好飲喎。即係啱我，即係啲好粗嘅嘢嚟嘅嚇。你如果咩人會飲嗰啲啤酒，咪嗰啲窮嗰啲人咯，窮嗰啲大學生咯嚇。係啊，講翻即係嗰好多人咧，就係即係佢有啲醉意咧，就去揸車。我嗰個醉駕咧，真係好鬼冤枉㗎喎，係點樣咧？我真係要拍啲片講下咧，即係自己方面嗰個經驗啊，都有 multiple occasions 咧係瀨嘢或者接近瀨嘢嚇。咁咧就嗰陣時咧就去，因為我係半個上海人啦，咁我中意 Shanghainese cuisine 啦，咁我嗰次好耐啦，唔知同邊個去啦。仲喺度嗰間，係咪北京道嗰間食上海菜啊？佢要落地牢嗰度嘅，好多名人去㗎。我好似喺嗰度見過關之琳嚇。咁咧就嗱，唔係飲酒喎，唔係飲酒啊，但係出翻嚟係有啲醉啊。知唔知係咩啊？食嗰啲醉雞啊，醉雞啊！好食㗎喎，佢應該係落嗰啲花雕。你知嗰啲 Chinese wine 係幾 strong 㗎啦嚇，好食。嗰陣時唔覺啊，食完飯出嚟咧就嗰陣時架車係停喺海運。我其實好中意海運嗰個停車場，即係個 view 好靚。揸車翻屋企嘅時候，原來係有啲醉嘅，有少少醉意。咁咧就應該超咗少少標。咁但係冇 roadblock 咯嚇。咁自此之後咧，我就小心啦 ，because I learned a lesson。因為你 under the influence of alcohol 揸車咧，你好容易出事嘅，你個反應係慢啲，你慢一秒你已經好危險。你突然間夜晚啊嘛，係嘛？冇乜車啊，你咪快咯。同埋你可能兩條行車線，突然嗰班友咧，佢哋好中意夜晚整路喎，可能兩條行車線咧就 converge into one。你反應夠唔夠快？後面有車喎，係嘛？即係你諗起其實都好 scary 㗎嚇，所以大家咧都唔好即係唔好話飲酒啦，即係你食嗰啲咩醉雞啊，係啦。如果你揸車就唔好掂嗰味餸。咁另外仲有一次同 related to 嗰個直情係一個 accident 嚟㗎，咁嗰個我留翻第日拍片講啦嚇。呢條片都長啦，講下。係啊，咁因為要教啲學生啊嚇，你 let's have a drink 同 let's have a coffee，let's have a cup of tea 係唔同嘅喎。男仔咧，你約女仔去街咧，
大家都係學生啊嘛，你唔會約佢飲酒嘛，係嘛？大學生可以啊，但如果你係中學生嘅話，其實你嘅意思即係話，我哋 come on join me for a coffee at McDonald's。你嘅意思係咁喎，係嘛？我哋飲杯咖啡 high tea 啊，奶茶 milk tea 啊咁，唔好用個 drink 啊，係嘛？Don't say let's go for a drink no， 應該咧就 let's have a cup of tea。Join me for a coffee. Let's go for a coffee。咁樣啊。咁另外咧就，因為佢 drink 嗰個 PP 咧，佢有兩個 PP 啊嘛，要識分喎，一個 drunk 一個 drunken，drunken 啊，要識分啊。佢話佢咧即係嫌啲嘢貴，咁喺度發爛渣，其實都可能唔係嘅，因為嗰單新聞咧其實都唔係記者去發掘嘅。佢而家譬如例如佢香港01咧，我留意到咧，佢香港01咧，佢嗰啲新聞咧，其實都係可能咧係你以前做新聞嗰個方法係真係派個記者去現場啊嘛。佢可能唔係喎，佢可能係有啲市民影到，跟住就 send 咗俾香港01係嘛，或者香港01咧就攞人哋嗰個 source 係好 indirect 咁佢都冇去查證過。我覺得佢唔係話嫌貴啊，食咗1000蚊啊咁樣，我覺得唔係咯。同埋佢後尾咧係應該咧係有賠到錢嘅，因為佢係掃跌咗人哋啲嘢啦嚇。咁根據嗰個居酒屋嗰個老闆講咧，就佢應該係食咗600幾蚊，食咗600幾蚊，佢飲醉咗。應該唔係嫌貴嘢，佢因為飲醉咗。啲人咧，佢飲醉咗咧，佢就會你好多嘢平時你唔會講或者唔會做嘅嘢咧，你飲醉咗之後咧就會做喎，係嘛？嗰個英文咧就叫 inhibitions 嚇。inhibitions 咧就係嗰個內心嗰個壓抑啊，嗰個約束啊。咁你飲咗酒咧，你就解放咗自己嘛，即係你個真性情。你嗰個 true self 咧就顯露咗出嚟啊嘛，係嘛 ？Because alcohol will will loosen your inhibitions。呢個女人咧就飲醉咗之後咧，佢就胡亂咁講嘢。其實你聽佢講嘢咧，你知道佢前半生咧有好多一啲不如意嘅事啊嚇。佢唔係大陸，佢唔係純粹嘅大陸人嚟嘅，佢可能有香港身份證添，係嘛？結果佢雖然有警察到場咧，應該冇拉佢翻去啦嚇。佢有啲地方咧，佢爭啲係 get into trouble 啊！佢嗰度話佢啜咗個警察個2啖，咁冇啊，我冇睇到。如果係嘅話，咁就可能會惹官非喎嚇。咁但係佢有影到佢咧，即係隻手咧幾乎即係 reach out to try to reach， 即係佢講嘢佢大動作啦，佢未必想掂嗰警察啦，但係佢嗰個 gestures 咧就令到佢咧即係 almost 就 reach her hands out， 就幾乎係掂到嗰個四眼嗰個警察嚇。咁我留意到咧，即係嗰啲警員咧就戴咗手襪嘅。咁我而家咧就明白啊，點解啲阿 Sir 咧即係做嘢嘅時候咧會戴個手襪啦。譬如好似 in this case。You don't want to touch her 即係我英文咧有啲好抵死嘅英文啦嚇，即係覺得佢好肉酸啊，或者係污糟邋遢啊，好瀨啡啊咁。個英文咧就係you don't want to touch her with a pole 啊。即係你就算俾啲棍我都唔想掂佢啊！即係有咁嫌棄嘅意思啊嚇咁樣。係啊，一個醉酒嘅婦人啊，都唔係太差嘅嚇。呢個女人唔係太差，呢個大媽唔係咁差嘅。佢如果清醒翻啲，我有機會喺街撞到佢。
I very much want to sit down and listen to her story。即係每個人都有啲好 unique 嘅經歷啊。